喂，班長，係你覺得咧靈性高嘅人咧會係點噶？靈性高嘅人，神聖不可侵犯？行路帶風，定係哇有層罩住佢，即係突然間好似喺佢背後會發光咁樣。咁不如我哋試下今日探討下，因為好多學生咧，佢哋都會問：咦，咁其實我哋究竟係咪靈性高咧？咁靈性高又可以對我哋嘅生活有啲咩好處咧？係啊，有啲咧學生即係都會同我分享咧，就係話我好似覺得自己好似冇乜慧根啊咁樣。我係咪應該要繼續心靈咧咁樣？成日都有聽嘅呢個。OK，咁啊，歡迎咧大家收聽宇宙電台，我係班長，我係 Yanky。我哋嘅節目咧主要係探討心靈嘅話題。如果你都中意聽呢啲話題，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係啊，因為你講開呢樣嘢咧，我都最近咧都聽到有人真係講話點解你哋可以咁勁嘅咁啊？係啊，點解你個即係因為我即係大家都可能知啦，即係我都有去教靈氣啦，亦都有分享過或者有試過俾人即係傳送靈氣俾人啦。啲人話點解你咁犀利嘅？我真係好似做嘅，我冇乜 feel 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哋跟住就好似咧好 frustrate 啊，跟住或者好似好灰心咁樣。係咪我悟性好低啊咁樣？咁但係我哋首先不如講下靈性高嘅人有啲咩特徵先啦。係首先咧，靈性高嘅人咧，即係其實佢哋係真係容易啲，係會比較嗰個，即係可能你學嘅嘢係更加容易使用出嚟嘅。但係咧，你頭先咧咁樣講一講咧，我突然間諗起我即係我最近聽幾個學生講咧，都有係提起你嘅。提起我個靈氣嘅，係啦，佢哋都有問一個問題啦，就話點解咧？好似譬如話有時班長啲靈氣會咁熱咧，咁樣咁又或者點解你哋咧，即係一做一啲靈氣又會或者校監一做靈氣嘅話，嗰個人又會搖咧咁樣？跟住佢話其實點解好似人人都會有一啲好勁咁樣，即係好似真係會感覺到啊，或者係真係會令到人哋。即刻舒服咗啊，舒緩咗嘅感覺咧，點解我唔得嘅咧？咁樣，即係其實你知唔知我最近都有解答過呢啲問題啊？係啊，係啊，跟住之後，我覺得其實好好笑。呢個我哋大家留到最後就我會將呢個答案公開出嚟嘅。OK，係啦，首先我哋講翻靈性高啦。咁的確咧，靈性高嘅人咧，佢哋係即係比較點講咧？佢哋係知道自己做緊咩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會係比較保護自己嘅能量啦，咁樣。咁因為佢哋悟性高啊嘛，咁所以咧，佢哋一般嚟講咧，都會比較係好中意獨處自己去添加翻自己嘅能量嘅。因為有好多時候你一出到去咧，可能你就會見到唔同嘅人啦，咁然後唔同嘅人可能佢哋就會有唔同嘅能量啦，大家個能量唔匹配嘅時候咧，其實個能量就會亂咗嘅。咁所以咧，如果通常咧，悟性高啦、靈性高嘅人咧，佢哋個能量水平亦都係會高啲嘅。所以佢哋咧一般會比較着重保護自己個能量咧，所以佢哋會比較中意自己獨處啦，或者自己修煉啦，跟住令到自己個狀態永遠都係咁 fit 嘅。係啊，同埋我會知道就係話，譬如你靈性高嘅人咧。你係會中意獨處，因為當你獨處嘅時候咧，你個能量好似咧即刻好似同你 recharge 咁樣。咁當然唔係話你出到去你啲能量好弱，唔係咁意思，而係咧你會沾染咗其他，即係好似能量同能量會大家會好似互撞咁樣，你會好易會察覺到呢度地方咧能量有啲問題。咦，我同呢個人相處咧，佢個能量咧同我係有啲唔同頻。咁所以咧，我自己睇咧，靈性高嘅人咧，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嗰個嘅覺察力好高，即係佢嗰個敏感度咧係好銳利嘅，係啊，即係我唔知我係屬唔屬於靈性高啦吓，或者係點啦，咁但係我對於呢樣嘢我都好敏感嘅，即係我係會 feel 到，咦，好似有啲問題喎，或者我自己會覺得，咦，好似我突然間好似跌一跌個能量咁樣，咁我就要
即刻由一個 E 人變咗 I 人啦。我要即刻搵個地方咧，廁所都好啊，咁樣等我收即係匿埋咁樣，咁我就好似突然間個能量會自己 recover 啦咁樣。咁呢個我覺得係啊。咁第二樣嘢我自己覺得靈性高嘅人嘅特質咧，就係佢對於學心靈咧，佢係可以係好快嘅。即係點樣好快？就係可能你講 step 1 step 2，其實佢大概已經知道你。Step 3 Step 4，即係你第三步、第四步，跟住佢已經係可以好快就已經領略到嗰個當中嘅原理，或者嗰個嘅精髓喺邊。係，你知唔知我啱啱喺度諗翻，我又喺度諗起你咧，又係我，又係你，因為咧靈性高嘅人咧，其實佢哋係真係確實容易啲連結宇宙噶嘛。係。跟住咧，你知唔知最近咧，我頭先喺度數緊咧，起碼超過5個。最近起碼超過5個人同我傾偈。係。跟住佢哋就話。班長咧，佢睇阿卡西咧睇得咁好咧，我都好想啊！你知唔知啊？係啊。跟住我就喺度諗啊，其實啲人都真係佢哋會係好想做一個靈性高嘅人。哦。係啦，咁咧因為其實佢哋都會好想自己入到自己阿卡西啦，佢哋係想自己睇到啦，因為佢覺得你睇得好好啊。咁所以係啦，咁令到咧即係佢哋會更加覺得自己做唔到。哦，係啦，咁所以咧，嗱，不過呢一個咧，即係都真係嘅，靈性高嘅人咧，佢哋確實係容易啲去調自己個頻率，去到同到唔同嘅靈界啊，去連接嘅。即係唔一定係阿卡西啦，即係譬如通靈啊嗰啲都係靈性高嘅，其實係呢個認同。我咧有陣時咧，我試過係會中意啊，我覺得自己有啲咁嘅特性啊，我耐唔耐咧，我就中意搵一晚。唔食飯，唔食晚飯，跟住咧，自己喺間房嗰度熄晒燈咁樣咧，喺度你當冥想又好，喺度休息又好啦，咁樣，咁眯埋眼啊，喺度，咁我就發覺咧，嗰晚嗰個嘅連結係好啲嘅，咁跟住咧，我發覺個人咧，好似突然間好似有進步咗咁樣嘅。我自己都唔知點解會係咁嘅，我係學咗心靈之後先至多咗呢個習慣。係噶，因為證明你悟性高嘛。因為咧真係要連結宇宙咧，我成日都話叫啲人咧，你只要餓自己2餐你就連結到噶啦。其實你哋唔好諗到咁複雜先啦。因為咧，我哋通常咧hungry 嘅狀態，你知唔知道所有嗰啲印度嗰啲顯化大師啊，或者係啲靈性導師咧，佢哋基本上咧係即係可能係講緊2、3日唔食飯去修煉噶。咩啊？2、3日，2、3餐就話啫。臼井靈氣嗰個宗師啊，即係臼井甕男啊，佢都係21日唔食嘢啊，先至得到呢一個靈氣咋。21日啊，唔食嘢啊，水都唔飲。OK，係啊，好似係水都唔飲嘅。係啦，咁總之係好得人驚嘅。你諗下21日喎，佢唔食嘢喎，因為通常咧喺我哋最肚餓嘅狀態底下咧，我哋人嗰個腦電波同宇宙連結嗰個腦電波咧，先至會係最順暢嘅。所以咧，食飽咗修煉咧，基本上咧，你可以當佢係嘥氣嘅。我有時咧，唔知係咪我有啲偏見咧，我覺得食飽之後去修煉咧，唔好咁集中噶喎。唔集中噶，因為你血糖又提升咗啦。但係咧，我試過有一次就係癲到咧，就係冇食飯啦，跟住喺間房啦，跟住冥想咧，我咪話咯，我突然間冥想咗2個鐘。係啊，我事後睇翻個鐘，哇，2個鐘噶啦咁樣。係啊，所以你越肚餓係越好噶嗰個狀況。係啊，即係如果大家咧都即係想試下咧，都可以試下啦。尤其如果你話喂，我呢排都係食得太多咧，我想清減下咧，咁啊一石二鳥啊，幾好啊！其實呢單嘢真係又冥想又唔食飯係咪？係啊，咁仲有啲咩靈性高嘅特徵咧？啊 Yanky。其實我覺得咧，靈性高嘅人咧，佢哋個洞察力會比較強啲嘅，即係意思係咧，你同佢傾偈咧，佢好快就會睇到你嘅問題所在啦。佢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其一，但係其實其二咧，佢係會比即係睇自己個問題，亦都係個洞察力比較強嘅。因為好多人咧，其實就係能醫不自醫啊嘛，即係佢好容易就可以睇到人哋嘅問題，但係咧佢可能睇自己嘅問題咧，佢就會好似一路咧都即係睇唔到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其實就係、往往咧自己好多時候都有盲點噶嘛。係啊係。靈性高嘅人佢真係會好識得用第三身嘅角度去睇自己咯，即係佢會識得用第三身嘅角度去分析，佢會當嗰個唔係自己，即係佢當 suffer 緊嗰個唔係自己。
佢會當我只不過係同一個朋友傾偈啫，然後嗰個朋友有啲咩問題，我就去提議話俾佢聽，或者我見到佢有咩問題，咁然後佢咪會知道究竟自己有咩問題咯。因為好多時我哋就係當自己係自己，所以我哋先好難喺入邊跳翻出嚟啫嘛。因為你自己咧，你一定會係咁幫自己講說話噶。你諗下，你同你個朋友傾偈啊，你個朋友講幾句，你都知道佢咩事啦，係咪先？係。但係你自己咧，你永遠會好多講咩，知唔知啊？你同自己傾偈，你最多講2個字噶。唔係嘅，但係，你會好中意辯駁噶。你如果係睇自己個問題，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夠狠嘅話咧，就將自己當係一個局外人。數臭佢，話俾佢聽，狠狠咁樣點出佢究竟錯咗啲乜嘢，你就當佢係一個同你諮詢嘅人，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好多同學根本欠嘅唔係欠幫佢啲朋友，其實我哋好多同學仔佢哋都成日幫啲朋友解決問題噶，係啊，又幫啲朋友做靈氣啊，又幫啲朋友去做下傾心事啊，係咪啊？即係如果你都覺得自己本身同啲 friend 傾開心事，你都有一手嘅，咁即係你處理唔到自己嘅問題，就係你根本冇當過你自己係一個局外人咯。哇！你咁樣講咧，我即刻咧有少少放下心頭大石。點解啊？因為我最近咧，我就係自己同自己分離咗，跟住咧喺度自己同自己即係對話，跟住再加埋。高我咁樣咧，好似變咗有3個角色咁樣，跟住我就喺度諗，我係咪傻咗啊？呢排大鑊啦咁樣。但係你咁樣講，精神分裂係啦，因為我會喺度睇嗱，你而家咧，你而家個 status 咧，即係好似我睇翻自己，阿班長，你而家個 status 咧就咁樣。嗱，你呢個位咧，你呢個糾結咧，其實咧，你有冇諗過咧用13週嘅某一個方法去做啊？嗱，你呢個位咧又可以咁去做喎，咁樣，咁跟住咧，阿高我又插手啦，咁啊，跟住咧就調翻轉咧，真係我嗰個咧就，都係喎，原來我可以咁樣做，好啊，咁樣，我就最近有呢啲咁嘅狀態，我就喺度諗，我咪疏咗啊，咁樣，你咁樣講咧，我即刻覺得個人即刻覺得通晒啦，即刻唔擔心啦。即係我亦都覺得咧，靈性高嘅人咧，就係呢啲悟性啊！即係你一講一理通就真係唔係馬國明係百里，係啊！即係一點咧就明咯，就通噶啦。有陣時就係譬如我想問一問啊，反而呢個位有時咧，我發覺我睇 Netflix 啊、YouTube 啊，或者見到某啲嘅事啊，我突然間諗通某啲道理，咁其實呢啲又算唔算靈性高嘅特徵咧？算，梗係算啦，因為靈性高嘅人咧，佢哋嗰個接收器咧都會比較精準嘅，即係可能咧，譬如話同一個靈性高同埋一個靈性低嘅人可能相處，又係講 Apple 啦，好冇？咁啊 Apple 咧就同你一齊行，可能 Apple 靈性係比較低啲嘅，但係可能咧咁啱即係譬如話你哋大家都見咗個 friend，跟住同佢哋傾咗一個下晝，咁可能咧你會覺得呢個 friend 咧係俾好多得罪你嘅，咁但係 Apple 咧就完全覺得好似哇佢講好多廢話喎，即係完全唔係路嘅喎咁樣啦。咁即係亦都會有呢個機會嘅，係啦。咁佢哋會比較即係喺唔同嘅生活例子入邊去揾到一啲幫自己成長嘅，即係好容易佢哋係簡單到咧，即係可能你無啦啦喺條街度見到條蕉皮，你都會接收到一個訊息，係對你成個人嘅靈性成長係有幫助嘅。即係例如你喺條街度見到蕉皮，可能 Apple 就會覺得有條蕉皮咪抌咗佢咯咁樣。咁但係可能你咧就會諗多咗嘅，就可能你會覺得其實咧世事萬物咧就係會互相效力嘅。跟住可能咧，其實我喺度抌緊呢條蕉嘅時候咧，亦都有人咧就會因為見到我呢個情況咧，就會俾佢影響咗。又或者其實我哋人咧係應該要做清理嘅，你就會諗好多嘢咯。但可能 Apple 就會淨係好直觀咁樣就去諗呢件事咁樣咯。係啊，因為而家嘅我咧，我都覺得自己我會覺察自己多咗。我喺度諗緊呢件事發生，我學到啲咩嘢咧？即係我以前咧我就冇諗得太多，而家我就會真係不自覺我會諗多咗。就對於自己嗰個嘅叫做揚升啊咁樣咧，即係當然我唔係掛住毀滅地球啦咁樣，但係我會對於自己嘅揚升咧嗰個嘅靈敏度咧係真係高咗嘅。嗱，但係咧，即係我哋頭先咧就講咗咁多靈性嘅提升嘅嘢啦。唔係應該話靈性高嘅人係點啊？但係咧，你知唔知其實即係我好想講就係，其實靈性高與低咧，其實係你自己俾自己噶。
即係你覺得你係一個靈性高嘅人，係你就係一個靈性高嘅人；你覺得自己係一個靈性低嘅人，你就覺得自己係一個靈性低嘅人。即係點解我會咁講咧？係因為其實咧，你知唔知好多人咧根本上都係具備呢啲咁嘅能力噶，只不過咧係一路以嚟就係佢哋嘅潛意識控制咗佢啫嘛。不停就係同佢講話，我冇能力嘅，我唔得嘅，我幫唔到人嘅，我做唔到嘅，我唔可以。例如阿卡西，好似個個覺得你入阿卡西好勁。咁佢咪會如果佢一講呢個勁字，其實佢一講話班長入阿卡西真係好勁啊！其實一講呢一句說話，你知唔知已經代表咗咩噶啦？佢自己唔勁咯。咪係咯，咁咪即係其實佢都喺度話緊俾佢大佬聽，你唔得噶啦，班長先做到噶，你做唔到噶。咁佢一講呢個，咪即係其實佢根本上就係佢冇，佢已經 assume 咗自己係冇能力咯。你咁樣講咧，我諗翻起咧嗰陣時咧開頭第一次接觸靈氣咧，我覺得即係我完全係覺得。我唔會有興趣啊，跟住唔係淨係我自己覺得，我仲記得嗰陣時校長校監咧，你求其同佢做下啦咁樣，我好記得。係咩？係啊，嗰陣時我好記得嘅，即係叫做我想開嚟咪又做下咯，想開嚟搵你哋又做下咯，試下咯咁樣。即係嗰陣時連我都冇諗過會行到今日，調翻住我去走去教靈氣啊，傳靈氣俾人，即係我完全係冇諗過。但係當我接觸咗之後，你話去學去接觸，好啊，咪去學去接觸咯，咪去做咯。我有一樣嘢我會好少少就係我冇覺得自己係得定係唔得。係啦，我係第一，如果你要我一定要逼我跟我梗係覺得自己得啦，係咪先？即係我會係咁嘅心態，我覺得如果我要學嘅話，我一定係得。但係如果你話如果唔係一定要得唔得嘅話，我係好平常心嘅呢件事，我完全唔會去諗唔得嘅，我悟性好低嘅，我完全唔諗呢啲，即係喺我而家覺得好無謂嘅問題嚟嘅，已經係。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你嘅信念喎，因為你一路以嚟你個信念應該都係嗰啲其實咪試下咯，得咪得，即係其實可能你唔得咪白鬥咯，你嚟噶嘛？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咧，對於阿卡西咧，我係。入到咪入咯，入唔到咪入唔到咯。咁但係我試下，我雖然咁諗啫，但係譬如你話要做10個 step 入阿卡西，我就真係日日做10個 step。我唔會嗱，我亦都唔會打沉自己話，咦我今日睇到一個畫面，但我睇唔到套戲，我唔得啦，我冇啊。今日睇到個畫面，好啦，聽日再嚟過。我係完全好似當一個好似即係刷牙洗面咁樣，刷完聽日又再刷過。我係咁樣嘅睇嘢。你知唔知我喺諮詢嘅路途入邊咧，我都遇咗有幾個同學咧，都係關阿卡西問題事噶。即係當然佢哋都係有覺得班長睇阿卡西好勁啦，但係佢哋亦都因為咁樣而對自己好冇信心啦，即係覺得點解我睇唔到咧咁樣？但係咧呢個唔係淨係做諮詢嘅，即係其實我哋喺平時啲同學啦，或者係我哋2.0入邊咧，即係靈魂重塑嘅2.0，亦都有同學咧有咁講噶嘛，即係你都有聽過啦，即係話唔知點解我每一次都淨係見到一棵樹或者係一個地方咁樣，又或者一嚿嘢咁樣啦嚇，即係或者係可能係沙漠或者係森林咁樣啦嚇。咁咧，跟住咧，其實咧，佢哋每一次一講呢一個嘅時候，佢哋就不停係咁話，唔知點解咧，我就淨係見到一樣嘢，唔知點解我淨係見到一樣嘢。跟住咧，我就睇到個問題就係，其實佢哋就係留低咗停留咗，佢哋相信自己就淨係出唔到去，佢相信自己出唔到去。咁佢咪會一路會困住喺度咯，即係就好似其實而家你哋所有嘅糾結都係咁啫嘛。你覺得你自己會困喺呢度嘅，你咪永遠都會困喺度咯。就好似睇阿卡西，我覺得呢個咧真係好好啊！呢一個例子，其實因為大家而家各有各糾結啦，係咪？有負債問題，有事業問題，係咪？跟住有人生問題。其實佢哋就係一路以嚟都係自己認為自己困喺度走唔甩噶啦。咁咪就好似你睇阿卡西咁，你成日都覺得自己，哎呀，我唔知點解，我成日都聽唔到噶，我感覺唔到噶，我睇唔到畫面。個問題就係，因為你都信咗啦，你點會睇到啫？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你跟住我咧，你知我每一個咧，我都真係好細心咁同佢哋再講多次。我話你咪好咯，我以前我上催眠班嘅時候，老師講乜我都睇唔到噶。我入阿卡西嗰陣時，哇，我睇咗幾耐都淨係得睇個森林啊，我真係乜都睇唔到噶。但係咧，我真係從來都唔會去同自己講，喂，搞錯啊，我睇唔到喎。即係我永遠都係覺得，咁唔緊要咯，今日睇到棵樹啊，咪棵樹咯，是但啦。
就係因為我嗰種放鬆啦，即係同埋我唔會覺得我係困死喺度噶啦。總之我覺得可能係我未係時候啫，即係可能我覺得係可能我要做多幾次修煉，或者我做多10幾次咪有咯，咪睇到咯咁樣。跟住咧就係因為我呢種放鬆同埋我有呢一個嘅信心啦，跟住之後我就開始越嚟越睇得到好多嘢啦。所以其實有陣時我覺得咧有好多靈性高唔高呢啲咧，我覺得講完係當然開心嘅，但係個問題係。其實每一個人靈性都係高，只不過靈性你認為自己靈性唔高嘅話咧，係你俾你自己嘅限制，你相信自己靈性唔高嘅啫。係啊，即係好似嗰陣時話開第三眼，我好記得我個態度。如果你哋尤其1.0嗰啲可以翻去睇翻啲重播，我係好講話開得咪開咯，開唔到咪開唔到咯咁樣。我真係咁嘅狀態，但係我係好投入，大家都知道我係好投入、好熱心去做功課嘅。即係我雖然係咁樣，但係我都會做，但係我亦都個心態亦都係咁樣。即係你見到好似你咁熱心，你梗係好想得到嗰樣嘢㗎，但係我又冇，我純粹就係做咯。係，但係我心態就好反而我喺心靈我就好放得開。唔係啊，大家其實好容易都會陷入咗一個困局咧。其實你知唔知呢個都係顯化失敗嘅原因啊？係，就係佢哋太糾結於結果啊。係啊，我都想講就係話有好多人點解話肯定句啊唔得啊成，但係其實我最近我即係我自己領到一個道理就係，其實你明得啊，你只不過係在途中啫。在途中嘅意思即係其實你係得，只不過你係。即係你可能要行多陣你就得噶啦。係啊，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所謂靈性高唔高，我覺得個你話齋阿 Yanky 即係話齋，其實個個都係高。係啦。咁你咁樣睇我啊，係咪？但係我要去到而家呢個年紀，我先至高喎，咁樣。咁可能有啲10幾歲已經靈性大師嚟嘅咁樣，咁我咪要喊。咩啊？你知唔知我哋即係我做諮詢嗰陣時咧，嗰啲有啲即係有好幾位學生咧都喺度講嘛，話哎呀點樣可以好似你哋咁勁啊？跟住你知唔知咧？我真係答吓，其實我哋有幾勁啫，你都做到嘅喎。其實只不過你覺得自己冇能力啫嘛。你個 package 咁好，即係你各樣那樣都咁好。跟住其實佢哋好多個都係 over 嘴嘅，即係佢哋唔會 expect 我係咁樣答嘅。即係佢會 expect 我咧就係高高在上嘅，即係可能會覺得其實咧你就點樣練習咧，你就可以有一日好似我哋即係內功咁深厚噶啦。但係咧，其實我都係會同佢講，其實你都係咁勁嘅啫嘛。個個其實大家嘅天賦都唔同，你使乜要去比較咧？係啊。咁跟住佢哋就會 O 晒嘴咯，即係會覺得吓，點解我會咁樣答噶？咁但係呢一個其實都係一路我嘅 belief 嚟嘅，即係其實我係覺得每一個人都有佢嘅發光點，只不過你係未揾到你發光嘅地方啫嘛。係。但係其實你點解呢個世界要有煙花啫？你就係因為要唔同嘅花做出嚟先有靚嘅圖案啫嘛。你唔使一下一定你要去好糾結自己唔夠呢個叻，唔夠嗰個叻噶嘛。咁但係你有你叻，我有我叻，跟住大家都有大家嘅叻，大家都有自信嘅。即係我覺得咁樣發出嚟嘅煙花先係最靚喎。嗱，即係好似呢樣嘢，我又可以分享多少少啦。即係你講開煙花呢個道理，你知唔知我開頭咧識你哋3個啦嚇，咁跟住之後咧而家又叫做一齊做嘢啦，又同你 podcast 啦。但係我從來咧我冇即係我唔會話好糾結於就係話哇好大壓力啊，同你哋3個一齊啊，點你哋嗰個嗰個嘅咩？即係你哋學呢個心中靈學咗咁多嘢啊，咁有經驗啊咁樣，我又冇噶喎。我哋都係正常人嚟嘅啫。即係我完全唔會覺得自己即係曾經係你哋學生，跟住覺得自己覺得我自己好渣，我冇用渣叻呢個概念。我純粹就係好啊，我去體驗咯，好啊，做啊。跟住你叫做咩？好啊，做啊咁樣，我係好投入在其中，你都見到我同你哋一齊，我又用即係好開心咁樣去做啊，去成。所以我從來冇諗過要去，真係冇諗過要比較咯。我反而覺得咁樣嘅時候，我覺得我係即係我喺旁人睇，我就覺得我好似進步得好快。其實我冇咁多心理負擔。因為你本身咧，我覺得你個糾結位唔在於自信嗰 part。其實你又唔係話嗰啲好冇自信嗰啲，只不過你當初嘅糾結係你俾即係你負能量比較多啫，即係你係即係想即係你俾好多負能量嘅嘢侵蝕咗啫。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你係自信心特別
差噶喎。但係，因為原來自信心同埋能力感問題咧，原來都出現喺好多人嘅世界入邊。係。所以我一路以嚟，我覺得我係真係要多啲去鼓勵佢哋咯，即係等佢哋唔好覺得自己係冇能力噶咯。我覺得一定要做多啲鼓勵性嘅嘢，即係俾佢哋揾，即係記翻起其實自己都係有能力咯。好多時候咧，其實明明你自己叻咧，跟住咧你一走去見到其他啲勁人咧，你就會將自己比下去噶啦。你有冇㗎？以前我有噶，以前我會比下去啊。而家我會覺得你唔好攞我嚟比，係啊。咁如果係咁樣講，其實都係啊。所以嗱，大家聽完咁樣講，或者我想問一問，搵你做完諮詢嗰啲，咁佢哋聽完之後佢哋點咧？佢哋會唔會覺得係真係咁？係其實我都得咁樣，有冇啲咁樣？都有噶，即係佢哋起碼會恍然大悟咗。即係其實佢哋可能會。佢哋有陣時可能就會覺得，其實我哋就係屬於內功深厚嘅人，即係佢哋可能會想要尋求多啲嘅建議，但係其實到最後，我覺得我要做嘅嘢唔係要係一個好高在上嘅人去話俾你聽你有咩問題，而係我只不過係想，即係我永遠帶出嚟嘅信念就係。其實你同我都係一樣嘅咋，大家都係咁勁嘅咋，即係唔好去睇小自己咯。即係我最後俾到佢哋嘅信息係咁，我亦都希望啦。嗱，如果有同我做過諮詢嘅同學仔，即係如果你都覺得我真係有俾到呢個 feedback 你嘅，即係有俾到一種你都係有能力嘅人咧，都歡迎你哋留言話翻俾我聽啦。但係起碼佢哋個個都會同我講一句就係，即係會。即係我同佢哋講話，其實大家都係有能力嘅，好叻㗎。即係其實佢哋個個都會俾到個 feedback，我就係話我成日講啲嘢，其實都真係令到佢哋好放心，覺得好容易咯。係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咧都有呢方面嘅糾結咧，真係好歡迎咧，你哋咧係揾我哋咧去做1對1嘅諮詢嘅。係，連結喺下面啊。係啊，咁好啦，我又想問啦，即係都去到節目嘅尾聲啦，咁點解我俾嘅靈氣會係咁熱？校監俾嘅靈氣又即係又會溫柔又會搖咧，即係我都回應翻下你答翻我先，真係我都想知道點解我嘅靈氣咁熱咁溫暖。因為咧，其實每一個人佢哋個元素啦，或者佢哋嘅天賦都係唔同嘅，同埋好大情況下咧係關佢哋嘅糾結事嘅，即係唔好話糾結，佢哋嘅課題。咁咧，例如咧，班長你嘅靈氣咧，成日都得到個 feedback 咧，就係話好溫暖啦，好有安全感啦，係咪？好暖嘅。係。咁咧，但係班長以前啊吓，而家佢完全冇呢個問題噶吓。佢以前嘅課題啦，同埋佢嘅糾結咧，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好需要愛嘅小朋友嚟嘅，即係佢細個即係父母嘅問題啦，令到佢好缺乏啦咁樣，咁然後咧佢係要彌補呢一樣嘢啦，所以咧其實有陣時咧挫敗係會影響，即係你嘅課題或者你嘅糾結咧，先至係幫你揾到你嘅天賦或者你嘅強項嘅來源，所以我哋唔好成日都將嗰啲糾結啊課題當敵人，其實嗰啲先，即係其實課題呢家嘢係我都成日講話係雙理人嚟噶，即係咧佢要你去overcome 嘅原因就係因為你 overcome 咗之後，你喺呢方面嘅能力一定會俾人勁。點解咧？例如你係一個嚴重負債嘅人，你連負債你都可以經歷嘅，咁以後再有負債嘅人係咪你最有資格去教佢先？我想問，如果你冇負債嘅，我有負債過嘅，你覺得邊個講出嚟會勁啲啊？即係感覺，即係佢起碼幫到啲啊。因為我真係有好多負債過啊嘛。係啊，因為你經驗。亦都經歷過，你有經驗嘅時候，咁其實嗱，唔好講心通靈，你個說服力都大啲啦。又或者我嘅信心都大啲啦，或者我提供嘅方法都 workable 啲啦，係咪先？可能即係因為可能你哋冇負債嘅，即係可能你哋冇負債過嘅，咁你亦都先唔好講方唔方法先。你未負債過，未俾人追過數，你亦都唔會共情到當其時嘅我哋係幾咁無助啊，有幾陰功啊咁樣。但係當我真係事過境遷嘅時候，跟住咁人哋同我講嘅時候，我咪好共情到咯，我咪好明咯。咁所以我咪可以俾到嗰方面嘅安全感人哋咯。所以其實我都係同佢哋咁講話，其實你哋唔好覺得即係班長啊，點解會咁熱啊、盛啊？我話其實咧唔需要去羨慕或妒忌嘅，因為其實咧佢每一個人佢勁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佢曾經有經歷，就係因為佢有呢個經歷先令到佢今日夠咁強大嘅啫。咁所以我就同佢哋講話，你即係好似有一個學生咁樣啦。咁我就話其實佢咧好叻於係
俾到，即係因為佢有一個學生咧，佢就係比較好 detail 嘅去做嘢都，同埋佢個人係好謹慎小心嘅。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即係同埋佢睇嘅嘢係比較遠一啲嘅。嗯。咁跟住我話，咁而家呢一刻係你嘅糾結嘅話，咁咪即係到時候，如果你真係將呢個糾結你 overcome 到嘅話，你咪會變成係一個你可能同人做靈氣，或者你同人做諮詢，或者可能同人哋去任何嘢啦，做催眠又好，乜都好啦。咁你咪係一個比較睇嘢係好細節嘅人咯。即係可能嗰個人講一句說話，即係可能佢講咗30分鐘嗰個人，佢可以完全好 detail 咁樣列出到嗰個人針對性要改嘅係咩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啊，我絕對明。係啦，呢個就係嗰個人嘅天賦咯。所以我就成日都話，大家唔好將你個糾結咧當係你嘅敵人，要將佢當朋友。你而家要諗下咧，你今日你有咩糾結先？你今日覺得自己有咩係唔 OK 先？如果有一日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冇能力嘅人咧，咁啊即係恭喜晒，真係恭喜晒。如果你 overcome 到嘅話，你聽日就係一個極度有能力嘅人。係啊，所以咧睇落去好似係糾結，但可能就係你將來未來嘅資產嚟嘅，真係。哦，咁如果咁樣講，阿校監佢啲靈氣咁溫柔，可能佢以前啲糾結就係佢唔夠溫柔啊，咁講。或者身邊嘅人對佢唔溫柔。哦，身邊嘅人對佢唔溫柔，不過放心啦，而家校監係好溫柔嘅，係極度溫柔嘅。係啦，咁好啦，咁今日嘅節目內容咧又差唔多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